好，多謝令郎奮不顧身保護國家文物，你都可謂教子有方。督軍大，你有所不知啦，飛鴻啲醉拳咁犀利，都係我家老爺教嘅。係咩？哇！咁呢啲醉拳咪仲勁？好膚淺嘅啫。怪之就話虎父無犬子啊！誒，令郎去邊？督官大人，飛鴻為咗發揮醉拳嘅功力，唔飲工業酒精，而家兩隻眼都有問題。係冇，扭下抱夾雙目失明啫。佢個人咁好動，睇唔到嘢咪好難喎。哦，冇事嘅，暫時性嘅啫。哦，係影相啊！影張相先。我哋去睇下佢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好吧，掛佢。哦，佢喺嗰度啊！咦，佢做緊咩啊？練緊盲拳啊！哦，老爺啊，個黃綠醫生嚟噶，少爺唔單止俾酒精燒壞對眼啊，仲燒壞埋個腦添啊！